今日嚟到中山火炬區推薦一個明星都值得你擁有嘅樓盤啊，有別墅同埋我哋嘅高層組成。咁別墅咧有13棟係未開始賣嘅，而家咧係賣緊高層嘅單位，大概均價都係11000幾就可以上車到噶啦，有3房4房可以揀嘅。你睇到成個樓盤咧唔係好大，但係好舒服。佢去周邊嘅1+1超市咧購物都係比較方便嘅。最重要咧，而家發展商有活動啊，送一個產權車位俾你啊，價值10皮二啊，大佬。咁成個小區咧有網球場啦、泳池啦、籃球場嘅一個娛樂設施配套，滿足到你嘅日常所需喺度玩啊。所以呢個樓盤咧真係環境非常之市正，可以睇到高爾夫球場嘅景觀。你睇到啦，入嚟咧小區環境係兩邊流水聚財嘅地方啊。咁你可以睇到成個小區環境咧，已經係現成現兜兜交俾你噶啦，所以買落嚟咧唔使等就可以入住嘅咧。你睇到每一棟樓下咧，佢都有滑板場啦、兒童休息區啦，比較舒服。即係你啲細路仔落樓下就可以有啲娛樂設施玩，唔使話擔驚受怕翻風落雨啊。每一棟咧都有休息娛樂嘅地方。即係你平時啲細路仔落嚟樓下咧，就可以滿足到呢啲日常嘅玩耍啊！即係唔使話驚翻風落雨啊、風吹雨曬啦出嚟呢啲旋轉樓梯啊、旋轉木馬啊，全部都有齊晒嘅，成個環境係比較舒服嘅。咁我哋而家咧上去樣板房睇一睇先。高層咧係屬於2梯4房嘅設計，有大中細幾個 size 嘅，都係3房同埋4房。我哋從最大嘅4房120方開始同你哋介紹下先。即係一家大細人多嘅情況下咧，呢套4房咧係比較舒服、比較靚仔嘅。過嚟感受下呢個陽台先，陽台睇出去咧就係成個高爾夫球場嘅景觀啊！即係呢個森林氧吧咧係好舒服噶，住喺度。哇！有啲景觀，即係而家嘅天氣最舒服啦，藍天白雲，所以住喺度一家大細其樂融融咧係比較適合噶啦。過嚟廚房睇一睇啊，呢個廚房都係好大啊！你睇啊，大露台加個生活陽台，睇出去就係城市界面嘅一個景觀，所以佢做到比較斜風嘅戶型啊，都係傳統嘅動靜分區佈局啦。過嚟睇睇，洗手間呢啲都係交標嚟噶啦。呢個房間佢都係可以睇到城市嘅一個界面啦，同埋高爾夫球場嘅一個景觀啊。做咗個衣櫃，個空間都係比較大噶啦。過嚟睇睇，呢邊咧係做咗個參考嘅一個設計啦，樣板房嚟嘅做咗個日式嘅一個娛樂嘅地方都係一間獨立嘅房間嚟嘅。呢間咧就係細嘅兒童房啦，做咗個衣櫃個房間都係比較 OK。過嚟就係我哋嘅主臥衣櫃洗手間，咁佢洗手間咧比較特色，
做咗個浴缸嘅，所以120方呢個洗手間做咗個浴缸咧係比較 OK 嘅啦。啊，三邊落床都係可以睇到我哋嘅高爾夫球場景觀啦，所以瞓喺度都有呢啲景觀係比較舒服嘅。所以一家大細過嚟度假遊玩啊，呢套4房咧就比較適合啦。啊，因為佢做到4房，成個戶型都係比較舒服嘅。咁我哋睇一睇其他細嘅先。過嚟呢邊咧係2間細嘅，啊呢間咧係89嘅3房2廳2衛嘅設計。咁佢而家板房咧係做咗個2房嘅佈局，啊廚房都係麻麻地。過嚟咧做咗個島台、吧台，呢個飲茶嘅地方就係我哋嘅客廳啦。出去就係露台。咁佢露台咧就係睇成個中山嘅城市界面啦。呢條咧係主幹道嚟嘅。佢翻到去珠海或者係香港啊、澳門啊呢啲地方都係40零分鐘嘅時間，即使你去深圳、寶安啊，都係40零分鐘嘅時間。啊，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做咗個3段式嘅啦。啊，呢間細嘅客房，啊，所以佢呢個89咧係做咗2房嘅一個示範，交房咧係3房嘅，呢度係獨立一間房，啊呢度咧係一個主人房。帶一個洗手間嘅，啊，所以細細地你想喺呢度買套度假咧，呢套89平方就比較適合你啦，都係100萬出頭嘅啫，啊，所以你話想喺中山買套平平地，環境又靚嘅，咁呢套89咧就係適合你啦。過嚟睇一睇呢個98嘅，都係3房，啊，佢呢邊咧係入戶門嘅地方，呢個咧就係交標嚟噶啦，所以頭先睇120同埋89咧係參考嘅，而家所見呢啲先係交房標準，所以你參考呢套98平方嘅3房，全部都係交標嚟噶啦。啊，呢啲中央冷氣都係有齊晒噶啦。啊，廚房所見即所得，全部都係方太嘅一個交房標準，爐頭、油煙機、消毒碗櫃都係方太嘅。啊，餐廳、客廳，所以呢個89同埋98咧，戶型係差唔多，大咗少少嘅啫，一樣係睇成個城市界面啦。所以樓下咧衣食住行都係比較方便嘅，對面就有1+1超市噶啦。所以你去到各大嘅商圈啊，去到利和廣場都係10零分鐘嘅時間。啊，睇一睇呢個交房標準先，98平方嘅3房，所以自己買啲家私家電咧就可以入嚟住噶啦。啊，咁89、98、120平方，你中意邊個？仲有一個中等嘅一個3房108平方嘅。嗱，2胎4戶，3戶就介紹完啦。呢套係第4戶。咁呢套咧係108平方嘅第3房啊。啊，你睇一睇呢個開間呢個格局非常之四正。即係一家大細住得舒服嘅情況下咧，呢間3房就比較適合你啦。你睇呢啲廚房啦，個空間都係比較大嘅，即係幾個人喺度煮飯啊、洗菜、切菜、煮飯都係有個空間展示到啦。咁呢個咧係雙露台嘅設計，細細地晾衫啊，呢啲熱水器啊擺喺度都係比較舒服嘅。佢係做到比較扯風嘅戶型。即係你想要環境舒服嘅、住得好嘅3房嘅，咁呢套108平方咧就係比較適合你啦。睇出去就係高爾夫球場嘅景觀，而家藍天白雲，好舒服噶，即係睇下呢個休息區先。嗱，休息區咧佢係呢邊做咗個書架位啦，啊，過嚟就係我哋嘅洗手間、乾濕分離嘅設計。咁佢房間咧都係傳統啲啦，動靜分區嘅3房啊，房間咧即係有大有細，都係 OK， 比較舒服嘅。過嚟主卧咧係比較大噶啦，呢個主卧真係大啊！一個衣帽間啦，3邊落床嘅2米大床啦，呢邊做咗個梳妝台啦，都係睇園林景觀，仲有一個主廁嘅。所以呢個3房咧，你想住得舒服、住得 OK 嘅，就係比較適合你噶啦。
咁你真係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朋友咧，真係可以下邊評論私信留言約我過嚟睇樓。